真係講出嚟都好似詐騙咁啊！曾經中山最高端嘅屋苑，以前賣到2萬6一個平方，而家腰斬一半都唔止，而且呢度仲帶埋精裝修，送埋你10萬蚊嘅家私家電大禮包，要嘅就係你精裝現樓，拎包即入住啊！而且呢邊嘅交通配套都非常之方便，5分鐘可以去到中山最 hit 嘅2大商場富力城同埋 Coco City， 而且落到樓下就有返香港嘅直通巴士站，去到深圳灣口岸、太子荃灣都係一站式嘅，而且我哋仲有自己嘅業主巴士啊，去接送到你去到我哋嘅中山站同埋我哋嘅大商場，係咪非常之方便呢？咁呢邊嘅話呢，仲有成個中山最高端嘅我哋嘅呢一個4000方嘅會所啊！我哋而家去睇睇究竟佢做成點樣，連上樓梯都有我哋嘅專梯接送啊！真係夠晒高端，果然係全中山最高端嘅健身會所。睇我哋呢啲咁嘅健身器材，真係乜都有喎。唔中意健身嘅朋友，呢度就有1000平方嘅業主瑜伽室。如果攰咗，呢邊仲有我哋嘅業主按摩室，放鬆下我哋自己嘅肌肉。仲有1000平方米嘅業主會客廳同埋我哋嘅咖啡廳。而且呢，我哋準備到聖誕節啦，連聖誕樹都提前幫你準備好晒，可以見到呢個物業對我哋嘅業主係幾用心呢。高端嘅會所最多做2個游泳池俾你啫，呢度俾3個游泳池俾你，一個我哋嘅室內恆溫游泳池，室外嘅成人游泳池，同埋我哋兒童嘅游泳池啊，真係夠晒，識老化識油化。做完煎嘆完咖啡，咁就過嚟我哋嘅桑拿室蒸一蒸，蒸完之後過嚟我哋嘅星空休息室再放鬆一下。OK， 我哋而家嚟到小區樓下，小區樓下都小橋流水人家，連我哋屋企樓下都有啲咁樣嘅噴水池，係咪夠晒高端呢？而且我哋每棟樓下都有2棵羅漢松，再加埋我哋嘅呢個大堂嘅石位包埋邊，哇，真係夠高端。OK， 我哋而家嚟到樣板間，呢度賣嘅積數咧就98到140個方，咁我哋而家板間嘅展示咧就81方嘅。呢度你全部都係所見即所得，全部都係10萬蚊嘅家私家電嘅交樓標準，要嘅就係你拎包即入住啊！咁我哋而家睇下呢個戶型做到係點樣嘅，望出去呢個81方嘅戶型嘅陽台咧，就係一線嘅城市景，同埋我哋隔離仲有埋山景，夜晚住喺度望住咁嘅景。人啊都夠晒醒神啦，係咪先？咁廳嘅開間咧，去到4.5米嘅開單，而且佢呢個做嘅係飛機嘅戶型，所有嘅房間都做得非常之均匀。咁再睇下我哋嘅呢一間南向嘅客房咧，都係可以望到城市景。過到嚟呢邊有一個乾濕3分離嘅衞生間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另外一間兒童房啦，放張1.8米嘅床，做埋床頭櫃，空間咧都係夠嘅。咁過到嚟我哋主套咧，呢個飄窗咁大，夜晚瞓響度望住咁嘅城市景，同老公喺度依恩一下，係咪夠晒正呢？呢邊隔離咧仲有我哋嘅主套嘅一個衞生間嚇。咁再睇下佢嘅廚房做到係點樣嚇？咁我哋廚房咧一個一字形嘅超大嘅一個廚房，而且上下嘅廚廳櫃全部識好晒俾你，所有嘅小家電都係交樓標準。呢邊咧仲會有一個細細地嘅生活陽台啊。OK 啦，對呢度有興趣嘅，想攞呢個樓盤嘅詳細資料，點我下面嘅 WhatsApp 鏈接，我帶你去實地睇樓啦。